唉，今次呢條影片就講下呢個懶人版隔水蒸鹽焗雞嘅做法，操作十分之簡單，無論新鮮雞定係急凍雞都可以整得好好食㗎。我哋而家就睇下點樣整啦。首先準備一隻大概1公斤個人喜歡品種嘅雞先。我哋用呢個大滾水，雞胸淥2下，雞背都淥2下，再過一下凍水，等塊雞皮收緊變得爽滑。再準備鹽焗雞粉60克至70克，燒酒15克，黃金粉1湯匙上色，冇嘅可以省略，蒜蓉1至2湯匙，再加翻呢個適量嘅油，慢慢咁樣開翻佢做漿狀就可以噶啦。如果你開得唔夠漿狀嘅話，你就好難醃得佢勻巡噶啦。咁你將廚房紙抹翻乾淨隻雞先，等佢更加容易入味。之後內外咁樣幫隻雞捽勻啲醃料去，同佢嚟一個5分鐘左右嘅抹砂匙，等佢更加入味。最後喺個肚入邊隨意咁塞翻啲薑蔥蒜，咁就已經 OK 噶啦。鹽焗雞粉本身好夠味，順我醃1個鐘頭起2個鐘頭止就可以噶啦。臨蒸佢之前抹翻乾淨嗰啲蒜蓉，如果唔係蒸出嚟會一笪笪唔靚仔噶。記得蒸嗰陣時，隻雞下邊擺翻個兜或者擺翻隻碟，愛嚟裝啲蒸熟咗嘅雞汁，好正噶。有多嘅醃料唔好勉強啦，留翻下次啦。如果唔係好鹹噶。1公斤嘅雞，大火蒸佢25至28分鐘就啱好嘅啦。如果你冇信心嘅，就例牌咁樣揾支筷子，雞一吉睇下個大髀位有冇血水走出嚟啦。哇！我哋睇下呢隻雞蒸完係多麼的靚仔，雞肚入邊同埋雞碟下邊全部都係雞汁同埋精華，千祈唔好抌咗佢，我嚟醃雞食噶。自私啲，熱得辣撕開個髀嚟食下先。雞皮色澤金黃夠吸引，嗰啲肉夠 juicy，又唔會話好似粉紅色嗰啲咁恐怖。食嗰陣時飲翻少少精華雞汁，一啖咬落去，皮爽肉嫩多汁，又唔會肥膩。薑片同埋燒酒都去咗雞嘅腥味，食落去一啲都唔會腥，每一啖都充滿住呢個沙薑粉、鹽香同埋鹹香嘅綜合味道。最後我哋將佢隨意斬件，滲上少少炒過嘅芝麻，再蘸啲豉油去啲蔥花度，等啲蔥釋放香味。今次不得了，真係要着定3條褲先至好食呢隻雞。好，今次分享到呢度先，拜。